今日嚟睇套得房率超過咗依家新規4代住宅嘅，房產面積99平方實用面積係去到120平方嘅，而且呢套屋嘅話咧，業主咧仲係全新裝修，一日都未住過。首先我哋過嚟睇睇陽台嘅位置啊。雖然我哋依家係低層2樓啊，但係佢東南朝向望翻出去呢個位咧係完全冇遮擋嘅。陽台嘅空間咧係全贈送嘅。我哋依家嘅話咧，小區咧係金色果嶺喎。咁我哋睇翻啦，佢喺呢個位置嘅話咧係2梯6戶嘅。咁我哋入戶門嘅位咧就係喺呢度喎。咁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餐廳位置啦。餐廳目前嘅話咧放咗張4人位啦，連通翻過嚟呢一邊嘅話咧，咁佢原本係一個廚房位置嘅，依家咧改動咗，做咗2個比較大嘅一個收納鞋櫃喺度，相當舒服。咁呢個位咧就係我哋呢間房一個完全贈送嘅空間啦。整體嘅話咧係去到20個平方嘅，依家咧做咗個大廚房啦。咁我哋係做咗個雙一字嘅，對開亦都係相當之實用喎，成個大嘅櫃喺呢邊。咁呢邊咧仲漏咗個生活露台喺度啦，後期洗衣機啊、晾衫啊，亦都可以喺呢邊。景觀嘅話咧，望翻出去咧，亦都係相當到位嘅呢間房。大廳方面我哋都見到依家最比較流行嘅咧就係呢隻無主燈天花啦，配合咗一台品牌嘅一個風管機喺呢邊嘅。電視背景牆同埋 sofa 都全部準備好晒㗎啦。咁我哋繼續過嚟睇翻休息區啦。休息區嘅所有門咧，亦都係用咗呢隻原木色，而且咧2間房間嘅話咧，空間咧亦都有15-16個平方嘅，非常之見使啊！咁主人房方面咧，咁套房啦，安排實際空間咧，亦都有20幾平方嘅。目前咧係安排咗一張1.8米嘅大床啦，同埋有一個大衣櫃喺呢邊啦。景觀亦都係一個東南朝向，睇翻我哋呢邊嘅一個湖景嘅，非常之靚仔啊！如果你對呢套房感興趣嘅話咧，歡迎評論區度聯繫我，直接過嚟睇呢套房嘅。